17牛河。如果係唔影響你哋嘅生活條件下，能夠幫一對眼鏡嘅，幫一對眼鏡，好嘛，兄弟們，真係嘅。你話我自己食咗呢拆咗呢對眼鏡，我聽日食飯都冇得食，跟住就冇拆啦，真係啊！食煙都成問題嘅咁，影響嘅咁就冇拆啦，就係嘛？我又過意唔去啦，真係唔影響到你生活嘅條件下。玩得好刺激噶都係，第時玩嗰啲就過嗰啲啦。如果係咁，我不如玩娛樂，玩啲開合跳，輸2萬俾佢啦。輸咗2萬俾佢，係啦真。其實我哋嘅凝聚力唔係話冇嘅，我哋啲凝聚力都算係好強嘅，真係算好嘅強，真係算好嘅強，就係差少少啫，就係差少少。仲有一隻，整埋呢隻 OK 啦，整埋呢隻 OK 啦。係啊，我今晚就係呢個第一盤就係呢個，好嘛？一喺度打咗輪數先，試試嗰啲火力先。你要上到人氣先嘅話，要上到人氣先嘅話，要上到人氣先嘅，自己呢都冇人氣咁，得雞10人劑咁，你好難打喎，打咗落㗎。咁你又要有800人真係用呢打咗落呢度，我打好多啦，打咗落，真係喎。冇人氣係啊，大位格股歡迎梁圓圓。元哥今晚過嚟幫我助力一下，元哥得唔得閒啊？得閒咁入嚟幫我助力一下眼鏡，好嘛？歡迎臭廣記波哥，佢拖時間係啊，佢應該係拖住時間等人來。歡迎時來運轉，今晚呢個時候真係報情願啊！第日輸我都唔緊要，因為輸咗2個咁米大嘅獎勵俾佢仆街。係啊，打得太耐啊，昨晚啊，喺鄉下，喺嗰啲田嗰度，喺個田嗰度，冇雨啦，雨過天晴啦，雨過天晴啦。對面有幾多人啊？對面幾廿人咋嘛？對面開始打嗰陣好似係得個70幾人係嘛？得個40幾人，我哋100幾人。歡迎現總，準備中禮啊！好彩冇親天咋，親天佢出咗聲，仆街佢啊！琴晚佢可能飲咗酒，整咗8+1，興奮到閪咁啊！收咗個嘉年華出聲，咁啊輸咗咋？唔係親天仲要食埋奶啊！仲係食埋奶啊！我啫冇陳天咋，陳天仲仆街啫！多謝現總，歡迎高家大小姐。我真冇陳到天哦，唔得嘅驚陳天。係哦。開難踎㗎，好浪好啊！呢家打到冇辦法，喂，冇
位你節目hiệu過，係咪先？位你節目hiệu過，你冇呢太閪打閪又冇咁激烈，唔知你做30隻回合跳有咁激烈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就係用你揾啲真係好玩嘅，又有咁成日激烈嘅，係啊！如果第一局出大佢個坐佢個屎個死硬嘅，咁係，咁啊第一局如果係出大佢嘅話呢，坐開坐。